上次咧已經講咗，即係傳道者去做研究之前有一個撮要咁啊，好似我哋寫博士論文都係咁啦，係咪？咁今次咧就逐點去講啦。咁第一類咧就係幾種錯誤人生嘅哲理啊，係2章1到16節。咁第一種錯誤人生哲理咧就係享樂主義者啊，就係以享樂為人生主要目的。咁我哋係咪咁嘅咧？咁依據王上4章22至23節咧，嗰個傳道者咧每日所飲宴嘅、所花費嘅就好驚人喎。咁佢承認咧自己係得到短暫嘅暢快，但係其後咧都係覺得空虛。咁我哋即係真信徒啊，係可以係唔可以啊？依照享樂主義嚟過，亦都唔可以依照禁欲主義嚟過活，而係依照聖經嘅教導嚟生活嘅，嚟做人生個主要目的嘅。咁好啦，咁第二種咧就係啲乜嘢咧？就係物質主義啊。咁喺2章4至11節，就係以擁有物質財富為人生主要目的。咁傳道者擁有咧極大嘅財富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咁佢咧有好多大建設啊，諸如此類。咁今日信徒咧唔可以貪愛，亦都唔可以話憎恨世物，而係要好好管理咯。第三種咧就係高智主義啊。2章12至16節，就係以達到高人一等嘅智商啊，或者相關嘅成就咧作為人生主要目的。雖然智者同埋愚者喺呢個世界上係有分別嘅，其實都，但至終二者咧都會死亡，二者都會被人遺忘。咁而真信徒所追求嘅係屬天嘅智慧、屬天嘅知識，自己係咪咁樣嘅咧？好啦，全段講啲咩咧？簡言之，凡係以樂、以物、以智、以其他為人生主要目的咧，都係空虛皆空虛。而信徒嘅人生嘅主要目的咧，係榮耀神，以神為樂。至於我係以乜嘢為人生主要目的嘅咧？相關嘅情況係點樣嘅咧？有冇更正同埋改進嘅空間嘅咧？